到 TeamLab， 雖然遲咗少少啦，但係佢都放我哋入去嘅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呢個燈光唔係幾好，希望拍得到啦。哇！我哋嚟到第一站係唔識形容嘅，係真係幾靚。佢咧呢啲有啲瀑布，有啲水流落嚟咁嘅音效，再配合呢個有啲似幽光慢慢流動緊嘅感覺，有種好平靜嘅心靈。佢呢度會開花添，有種喺山邊修行咁樣嘅感覺。跟住就係由呢個流水帶動生命，就開始有呢啲開花嘅畫面出現，令到呢度有生命嘅感覺啊！呢度話呢啲錯綜複雜嘅迷宮式設計呢，咁就令到你會覺得周圍都有唔同嘅花、唔同嘅畫面，不停來回咁出緊。睇下呢度，哇！呢啲太陽花。勁靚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下一個區啦。呢個星空再加啲文字，慢慢咁飄緊落嚟。雖然有啲字喺度，我都喺度諗咗好耐。跟住我睇翻佢解説係話，嗰啲字呢，你同佢掂係有互動，你掂佢係會有嗰個場景出現喺嗰個區域度。咁例如嚟緊呢個紅啦，如無意外應該掂佢呢會有彩虹出現。咁我哋落完雨之後有彩虹都好合理啊，係咪？呢度。哦，跟住就出咗條彩虹出嚟啦。佢係一個好綜合式嘅大型動畫播放。呢度呢，呢個區呢係有好多呢啲好輕嘅氣球，好多成千上萬個，佢又喺度不停咁飄嚟飄去，咁會形成一個好有趣嘅空間，係好夢幻嘅體驗嚟嘅。我哋呢度咧，俾好多波波圍緊過嚟，佢有啲風係咁吹啲波過嚟，我哋俾啲閃閃波波活埋咗啦！我哋已經，我哋再睇下嗰邊呢個加強風速板。有一個閃閃波波嘅龍捲風，哇！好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個擺滿住吊燈嘅房間，佢係吊燈同鏡嘅混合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少少香氣喺度嘅。呢度係非常之充滿詩意。佢連地下都係鏡嚟嘅，可以見到佢地下嘅鏡可以反映翻上面嘅燈，咁樣係會非常之精彩。哇！佢再會轉色添喎，白色又有另外一番風味喎。頭先有嗰個氣球版，我哋今次玩呢個泡泡版啊！哇，好輕，佢係勁脆弱嘅泡泡咯，係完全拎唔起啊！一拎上手就散嘅啦。哦，好有趣啊！個質感。好似啲玻璃紙，好脆弱嘅玻璃紙，我哋可以繼續行入去。哦，
呢個係好似入咗去雲嘅感覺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我呢個就係喺雲入邊嘅感覺啊！我明啦，好有趣喎。雖然而家成身泡泡，但係我覺得值得嘅。呢個泡泡都係乾淨嘅，係咪？我哋咧記得佢係有4格，我哋可以行，我哋行去大雲啲嘅地方。哇！哇！哎姑！嗱，呢啲草咧就係我平時喺馬會輸咗錢鋪嗰啲草皮，而家可以咁近見到佢哋嘅相似物，聞到嗰陣清新嘅草味，就覺得自己平時做賭狗係有意義嘅。呢個又係咩東東啊？嚇？哦，佢有5mm 嘅水高嘅，所以其實真係水嘅漣漪嚟嘅。咁咪啱啦，可以攞嚟洗一洗隻鞋。哦，係啊，佢係用啲聲波震動個水面，佢用特定嘅頻率震佢，做到啲水面有嗰種好似結晶化嘅波紋。所以我踩停佢就唔會震啦，但係拎開佢咧就會出翻嚟。佢調校到啱啱好先會有呢個效果咯，不得了！但係震得有啲勁，有啲唔係幾舒服，我覺得可以走了，體驗完。佢哋好多人喺度洗咗佢哋嗰啲玩完泡泡雲嗰隻鞋嗰啲泡泡。就使到呢度污糟晒啦。跟住就係去到同運動有關嘅樓層啦。你踩佢過去喎。I need to step on the same color. Yes. 哦 ，OK，要踩啲同顏色嘅喎。Same color。其實呢個擺明係一個平衡木挑戰啦。我哋行個短嘅算啦，好嘛？哦，喂啦！哦，我哋喺張彈床度彈過嚟，準備啊！宇宙大爆炸啦！睇下呢個爆到幾勁！好啦，呢個 TeamLab 之旅就已經完啦。咁又行咗好多好有趣嘅藝術景點啦，有好多互動啦。咁佢主題多數都係講生與死嘅循環啦，咁又為大地帶嚟生命，然後睇住佢衰退，然後再循環又循環咁樣，就係呢個展嘅主題。咁又都玩咗好多嘢，都覺得幾開心嘅，咁又值得過嚟睇下嘅。建議大家可以將呢一個加入你嘅行程入邊，係唔錯。咁而家咧我就其實已經好肚餓啦，已經好晏㗎啦，希望就有好嘢食啦。我就想食大阪燒嘅。但係呢度附近好似係住宅區，就乜都冇。
睇下可唔可以喺啲鋪頭收鋪之前揾到。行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已經排咗成個鐘啦，我就嚟餓死啦。下一台就係我哋啦。咁咧，呢一個咧就係豬肉加炒麵底啦。咁佢中間有一層係嗰啲炒麵嚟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魷魚嘅御好燒啊！我哋而家咧就開切啦。我哋就試嚿細魷魚先啦，先飲啖啤酒，啷個口。香味啊，固之然走唔甩㗎，一定好正啊！食落口唔知點啦。哇！哎呀！想講佢啲粉咧，係個比例教得好靚啦，唔會話好厚啊、好鞋、好乾嗰啲味道。跟住仲有啲菜咧，應該啲菜都係相對新鮮啲嘅。嗰啲菜味都好濃啊！因為香港嗰啲咧，嗰啲菜係好似冇乜營養咧，啲菜成塊白色，跟住嚿一切片兜落去加口感咁樣。但係唔係，佢呢個係食到啲菜係有佢嗰啲鮮味，菜嘅鮮味。跟住咧，我就要試呢個炒麵底，炒麵底豬肉。咁多咗呢個炒麵有咩特別？我見佢個炒麵咧，我哋打側睇下個炒麵咧，掀開佢啦，咁樣嘅。就係呢個炒麵底，呢塊就係塊豬肉啦。哇，睇到好熱喎！只要佢煮嘅時候咧，唔得 ，sorry， 我忍唔住咬一啖添。雖然講材料先決呢個問題，佢個麵唔會太燶啦，煮得啱啱好啊。因為煮呢個煮法咧，就係將呢一塊餅唔好反面煮，先去一邊喺上面再加一個炒麵上去，先至再反轉佢，咁樣煮。佢個火候控制得好好，佢係專人煮嘅梗係好啲啦。但係如果要我揀，都會揀翻本身冇麵底嗰隻，我覺得嗰隻好食啲。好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，繼續食啦。咁就嚟個今次呢個大阪 trip 嘅總結啦。咁就都完成咗我成個 plan 嘅，都冇乜大意外。雖然有落少少雨，但係都冇乜影響嘅。咁去呢個環球影城啦，去奈良玩碌啦，跟住又有去呢個 teamLab 啦，跟住又食咗好多好西啦，啲咩章魚燒啊、御好燒啊嗰啲食齊啦，基本上都冇乜遺憾啊，非常滿意啊，係啊。咁就哇，雖然今日呢個奈良惠碌俾你碌撞咗下，不過條褲污糟少少都冇所謂嘅 ，OK 啦。不過有啲有少少可惜就係、應該可以食多幾餐嘅，但係啲時間真係唔係好夠，有啲趕。不過可能下次咧就預鬆啲時間咯，唔使搞到咁逼咯。不過我覺得咧環球影城咧就可以玩2日，跟住之後咧就奈良玩碌嗰啲咧，我覺得要早啲去咯，因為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嗰啲餅咧，嗰啲惠碌餅賣晒，賣得好快。不過講真啊，諗下嗰啲餅，我諗唔知10蚊一包。講真，我一買啊買10包㗎啦，係咪？好似掟彩虹咁掟落啲碌度啊嘛，係咪？幾爽，係咁掉，佢哋係咁食嘅喎，勁乖喎，隻咗過嚟鞠躬，冇嘢食都鞠躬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個 teamLab 就哇點講咧？其實我就未去過嘅，成日見人打卡多啦，都係一番好正嘅體驗嚟嘅，係。
最中意就係嗰個泡泡區咯，喺度扮雲咁樣咧，喺入邊嗰度穿嚟穿去咧，好爽喎！因為佢有好多係可以接觸到嘅藝術裝置咧，係真係幾有趣嘅。即係你香港啲無聊生活，日日翻工咁樣搭車食飯瞓覺咁樣，冇乜遇到呢啲咁嘅嘢，係啊，都幾有趣嘅。有一種好似真係摸緊嚿雲咁樣，哇幾正！咁當中仲有好多其他嘢玩啦，咁就最深刻都係嗰個雲嗰個，即係泡泡嗰個。係咯，咁要聽日就翻香港啦，又要面對呢個社畜生活啦。不過你呢一刻咧，做緊好似呢個菲律賓大叔咁樣咧，知唔知啊？菲律賓男人就好中意咁攤喺張床度咧，同嗰啲香港賓賓喺度傾偈啊，就係呢個姿勢，呢個角度。不過冇着衫，但係咧我又唔想俾人 ban，所以着翻件衫仔。我而家咧下半身咧淨係着住條底褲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聽日翻香港啊，手信咧就睇下我哋咩交情啦。有你啊有，冇你就冇噶啦，係啊。睇你平時對我點啦。哇！就係呢個雙下巴，成日搭地鐵見到嗰啲人要部手機嗰啲。好咧，係咁啦。